多謝張女士。跟住係尼泊爾家務工工會組織幹事鄧建華先生，唔該。唔該主席。今日尼泊爾家務工工會嘅幹事嘅理事呢，就係正因為呢政府從來都唔願意喺禮拜日同佢哋開會，佢哋呢個 weekday 嘅時候要工作，所以冇辦法出嚟講話，所以就委託咗我出嚟呢代表佢哋工會去講嘢啦。今日有好多中介公司出嚟講嘢，其中一間呢個人就冇出嚟，但係呢就遞咗一個意見書。我哋好睇就嗰個意見書正俾我睇清楚呢，中介公司呢淨係牟利嘅本質。呢個孟加拉香港專業培訓中心呢，佢話香港政府呢規定佢哋收10% 中介費係唔夠嘅，要每個月都收10% 先至夠，仲要取消埋呢個外傭嘅長期服務金呢，咁佢先有人請咁樣。咁但係如果即係正如呢啲中介公司所講，而家佢哋利潤咁唔夠嘅話，而佢哋收取嘅利潤全部都係合法嘅話，咁點解到而家佢哋仲未執嘅呢？咁呢盤數政府係咪要查呢？又有中介公司講話嗰啲錢呢係有啲叫幾千蚊牛頭費啊，2-3千蚊牛頭費。但係我哋睇到呢，印尼政府嘅文件裏邊講呢個工人要俾嗰啲錢呢係冇牛頭費呢個項目㗎。中介公司有一套講法，印尼政府有一套講法，邊一套先至係真嘅呢？政府唔理嘅話呢，我哋到最後都唔會知道邊個先係真嘅。政府亦都話啦，嗰啲嘅中介費用往往呢都係冇證據，令到佢哋冇辦法偵查，跟住於是乎咁少案件呢可以落案去控告呢啲中介公司。但係啱啱呢就俾咗張建宗一份文件，呢份文件係前中介公司職員俾我哋嘅。呢份文件正正就係顯示咗中介公司點樣逼啲工人簽一個合同去還錢，同埋 keep 佢哋 passport 同埋 contract， 逼佢哋還錢。張建宗你見到未啊？好，多謝鄧生。頭先講嗰份文件其實我都傳晒俾大家，應該政府代表都有嘅嚇。